大家好，我係 Mr. Manso，今日會係第一個呢，就係 S2 嘅 Fifth Classroom Exercise 12A Sine Ratio 例4啊，在三角形 ABC 中，角 B 等於90度，角 C 就42度，AC 即係條斜邊嘅長度就係5 cm，求 AB 的長度，答案須準確至一位小數。遇到呢一類型嘅問題，咁我哋當然呢就要認翻一啲嘢先啦。嗱，首先確認下呢一個呢，就係直角三角形。直角三角形一係呢，就係諗起呢個不是定理，就係三邊關係。而家呢，我哋有一條邊，我哋要揾咩啊？揾 AB 啊，即係另一條邊喎。咁即係話係兩邊一個嘅關係，兩邊一個呢，我哋就諗起三角比㗎啦。OK，咁呢個呢，就係sin theta 就等於對邊 over 斜邊。睇下先啊。譬如42度啊，42度嘅對邊呢，就真係 AB 喎，而斜邊真係5就當然係 AC 啦。咁我哋就可以憑住呢一個sin 角 C 嘅關係咧，寫出呢一個嘅等式啦。換翻晒啲數字啦，角 C 咧就係42度 ，AB 就揾緊就係對邊嚟嘅。斜邊咧就係5 cm。當然啦，角5咧就由於喺分母度，我哋就揼過對面嘅，咁就成為咗 AB 呢條線咧就等於5乘以 sin 42度，5乘一粒數字咁簡單啦。嗰粒數字咪就係 sin 42度，42度都係一粒數字啊嘛，係咪啊？5乘以 sin 42度咧，得出咗咧就係3.3 cm 嚟嘅，因為答案準至一個小數位，應該對大家都冇乜難度噶啦。好，我都講咗一段時間啦，到你做即時練習4，請你 pause 咗畫面，之後翻嚟一齊對答案啦。好多謝大家參與啦！即時練習4啊，在三角形 ABC 中，角 A 等於90度，角 A 呢個位啦。角 C 就28度，呢度有28度。BC 咧就等於14 cm。OK，BC 呢個直角三角裏邊咧，當然啦就係一條斜邊嚟嘅。咁就求 AB 的長度。對於28度而言呢， AB 當然係對邊啦。正如之前所講啦，sin 咧就係兩邊一角嘅 sin theta，即係呢個三角比就係對邊同埋斜邊同埋一直角嘅關係啦。咁我哋咧就寫翻出嚟啦。咁就係對邊 over 斜邊等於 sin 28度。咁我哋就將個14呢個數目字乘過去啦。咁就成為咗 AB 咧就會等於14乘以 sin 28度。我哋都強調過好多次㗎啦。如果就咁一個 theta 就係角嚟嘅 sin theta 咧就係個比，你可以話佢係分數，甚至乎佢係小數，總之就係一粒數字啦。所以最後嘅答案咧 AB 咧就係6.6 cm 啦。OK， 如果要總結呢個 video 咧，我哋就話啦，我哋憑着三角比 sin theta 呢個關係 ，sin theta 等於對邊 over 斜邊呢個關係咧，我哋只需要咧有一邊一角咧就可以計埋另一條邊㗎啦。好多謝大家，拜拜。